各位大家好，歡迎再收睇我哋嘅天星人語啊！真係好對唔住，隔咗差唔多成有3個月啩。我哋唔係失蹤，係因為咧係為咗劉嘉玲，仲有少少嘅技術上啲問題，所以咧係拖延咗咁耐嘅。但係咧依家係第4集啦，咁真係好歡迎你哋再收睇。咁我哋都收到好多嘅評語啦。講話我哋嘅節目啦，有新鮮感，咁然之後都有人講話講下呢啲題目嗰啲題目咁俾我哋提供啲意見，咁唔該晒你哋歡迎你哋繼續收睇好啦，今日講啲乜嘢呢？大選就嚟到啦，係7月10號星期五，你哋準備咗未啊？咁你哋攞咗個投票卡片未呢？收到未啊？我今日啱啱收到。咁大選之前我哋未選政府啦，咁應該睇啲乜嘢呢？我係提議講成績單點講呢？成績單好似我哋嘅小朋友讀書呢，每年考完試咁一定有一個成績單嘅。你嘅成績點邊一科最好邊一科最差咁邊一個地方需要進步咁之類嘅。咁我哋打工嘅都係一樣嘅。咁我哋都有評估我哋打工嗰陣時嘅表現點一年嘅表現值唔值得升官發財係咪有冇加薪咁嘅。咁我哋今年大選呢，就要評估下政府呢5年來咁嘅佢哋嘅政策，咁有冇為我哋着想？咁有冇提供我哋嘅福利呢？我哋嘅生活有冇更好呢？咁睇下啦。呢個政府2015嗰陣時，佢哋講咩？佢個標語就係利我同心，為國為民。咁再聽利我同心，為國為民。咁有冇做到呢？有6個點需要提醒下佢哋一當選呢，如果我冇記錯嘅話，下一年呢，佢就將個稅提升到3成3成。咁好多人民都好辛苦嘅咁仲有乜嘢呢？仲有停車場都起價唔知你哋記唔記得啦就係2015年過後咧，停車場起價。仲有乜嘢咧？呢個電子收費啦、過路費啦又起仲有乜嘢咧？消費稅由7個點起到9個點，好辛苦佢哋要差唔多佢哋係講2025年之前先至實行，所以而家係2020，咁個總理都講佢應該2021年應該唔會實行呢個9個8%嘅消費稅，咁聽住先啦咁仲有一個咧，就係呢個教書先生喺學校咧就要交呢個停車費啦，咁呢個都係好多人反對，然之後都唔高興嘅地方啦。咁根據呢6個點咧，有咩睇法咧？咁而家2個月嘅劉嘉玲咧已經過咗啦。咁我哋嚟到呢度咧，就係變咗有一個劉慧玲小姐。劉慧玲小姐就係呢個丹佐巴加嘅候選人之一請介紹劉小姐。好 sorry， 你冇請到劉嘉玲，好貴請佢嚟好貴，我係好平嘅，唔收費嘅。劉慧玲，係我就係喺 Tanjong Pagar 嘅候選人之一。咁你都可以叫我 Wendy。咁喺街上，如果你喺 Henderson Dawson 嗰度睇到我哋可以傾下偈一係坐低飲下茶因為我哋喺就係時常喺嗰度有行動啦。咁我本身係一個知識產業律師，都做咗有差唔多10幾20年。雖然因為喺
街上咧戴住一個口罩啊嘛，所以人哋就係睇到我眼就係講，哎呀，你係咪小學生啊？20幾歲，但係其實都從業好多年㗎啦，係。但係你除咗個口罩都係好後生。啊唔該，即係20歲過咗兩次啦，就係40幾啦，係。OK， 唔該晒。咁頭先我講到6個點啦，邊一點咧令到你最難忘嘅，一定要講嘅，唔講唔得嘅。唔講唔得啊！即係換政府啦。哇！呢個問題咧好敏感喎，好敏感，好敏感啊！換政府但係其實咧，好多人真係覺得，哎呀，如果我投反對黨，係咪真正嘅會換政府？咁使到我哋嘅會覺得好唔安心。但我覺得咧，呢個大選其實就係我哋針對嘅就係要帶入一班有能力、有資格、年輕嘅人才入國會，都有啲靚女靚仔喺其中，係咪？所以今次嘅大選係好多好好嘅選擇，所以咧，即係唔係反對政府，但係我哋要為人民提供更多嘅選擇。都當然我哋想提供即係更加好嘅提議同埋政策。係。咁呢個咧會留翻下一集再傾下點樣，唔係講話換政府點樣會為你做得更好嘅問題。其實一個議員咧有2個角色，咁第一就係照顧市民個環境啦，佢個清潔啦。咁有時你睇個議員都有俾你消費稅個回扣，你覺得係對你好好，但係你如果睇佢成個過程呢，佢其實係對一個政策對你以後嘅生活會造成更多嘅困難，係咪？所以如果你以呢個2個角色嚟講嘅話，佢就係扮到一個角色好好，但係佢對你生活長期性嚟睇，其實係對你同你咪家人造成好大嘅生活嘅壓力嘅。係啊，啱嘅。咁我咧之前咧都有講過好多呢個小故事啦。嚟比喻咁嘅情況嘅，好似話我一直都係同我啲朋友咁講嘅。譬如講你係一個打工仔，咁你對你嘅上頭老細，嗰上頭老細對你好好嘅喎，咁你要早走啊，佢俾你早走；你遲入嚟啊，佢俾你遲入嚟。講喂老細，我帶我個仔去睇醫生啊，佢講帶啦，出去啦，冇所謂。老細啊，我會遲翻啊，因為我載我老婆去覆診啊，係時乜嘢咁佢都對你好好嘅。攞假是但啦，幾時有我簽張單啦，咁你去落放假咁去旅遊啊，乜都得嘅。佢對你好好喎，但係咧，如果你係睇個公司嚟講，公司可刻薄你喎。你遲入嚟咧，你遲1分鐘，譬如嚟講，遲1分鐘扣你10蚊。OK， 最低限度你年假一年7日，病假1年7日，即係好刻薄你，好刻薄你啦，係啦，啱啦。咁你即係公司嘅政策好刻薄，好刻薄你係啦。雖然你嘅老細好好對你好好，但係你真係冇你做個環境啊，啲生活都係好辛苦嘅。咁你愛加薪啦，好難嘅。我俾你0.1%，你做唔做啊？咁我啲朋友咧就即刻講，我梗係掉信唔做噶啦。佢就知道講乜嘢噶啦。咁你仲跟依間公司做咩啊？啱唔啱？所以都係一件事嚟嘅。咁如果呢個政府刻薄你你睇到哇，真係好困難，咁你仲投佢？唔係話係咪？好似我阿媽成日講嘅，有鞋冇騎攞咗就走噶啦，啱唔啱？咁希望咧，呢個大選咧，你哋好明智嘅投反對黨一票你每一票咧都係好寶貴嘅希望你哋支持我哋，咁為你哋嘅生活做得更好。係。咁我哋咧
休息一下啦，再翻嚟睇下第二段嘅。咁我哋第二段講啲乜嘢呢？唔好走開。